首先咧就去常華市嗰隻招財貓，跟住去明太子館，之後就去魚太郎市場食海鮮，最後咧就係去名古屋車站度 shopping。明太子雪糕，明太子豬肉醬。咩叫明太子豬肉醬啊？皇帝嚟咯。你介紹。呢年有咩感覺啊？嚇？唔使做司機住。我想瞓，但係又唔敢瞓嗰啲咯。Hello， 歡迎收睇 Hey!Man 名古屋自駕遊嘅 vlog。咁呢個窗有少少污糟啦，唔好意思。但係個景同埋個天氣真係非常之好。我哋 book 嘅每間酒店都有 breakfast buffet 嘅，因為我哋好中意朝頭早食得好飽，之後就進行一日嘅行程啦。咁我哋嘅晏晝同埋晚餐可以食少啲，不過呢個係妄想嘅啫，基本冇可能嘅，係咪先？去得旅行又點會食少呢？連意粉都有咯，我都唔明點解早餐食意粉。Anyways， 不如介紹下今日嘅行程啦。首先咧就去常華市嗰隻招財貓，跟住去明太子館，之後就去魚太郎市場食海鮮，最後咧就係去名古屋車站度 shopping。耶！いただきます。好啦，介紹下今日嘅餐先，就係有呢個好多沙律啦，有關東煮啦，飲咖啡，同埋有大量紫菜嘅味噌湯。哇！真係好開心啊！仲要天氣非常之好咯，咁但係食早餐呢樣嘢呢，喺香港係完全冇喺我生活度出現，所以我真係好眼瞓，我就申請上去瞓多陣。唉，真係唔爭氣，諗住瞓覺啦，點知食完嘢又瞓唔着喎，所以呢，就決定拍個 room tour。咁我哋睇下呢度有3張床啦，都係非常之亂嘅。咁我哋就睇下啲開心嘢先，出去個窗嗰度，哇，個窗好鬼污糟，唔緊要，個景靚啊嘛。同埋天氣好舒服啦，又涼浸浸咁樣。好啦，我哋再望下後面，非常之亂。係嗱，全部都係我教出嚟嘅，唔關我爹哋媽咪事嘅。由於招財貓係常華市嘅代表，所以邊度都會見到佢。喺疫情之前，我成日同屋企人自駕遊去日本，咁但係次次都係爹哋揸車，真係覺得佢好辛苦啦。咁所以呢，我考車牌其中一個目的都係因為希望去日本自駕遊嘅時候可以輪到我揸車，咁佢哋就可以慢慢嘆啦。點知而家真係成真咗，真係覺得好開心。話說呢個就係地標啦，係咪要拜下佢㗎？有咩特別㗎？有咩特別㗎？冇啊！聽聞呢，你同佢喵3聲呢就會發達咯。係咪？呢個係呢個常華市嘅標誌。啊，常華市標誌嚟到呢度咧，就會知道係常華市啦。嗱，我啱啱咧就亂噏嘅，不過如果你哋喵完3聲之後真係發咗達，記得同我講翻喎。咁我哋就因為覺得常華市冇咩好玩啦，就夾硬加多咗個行程。好啦，我哋一齊入去啦。啲明太子喺日本都係咁可愛嘅咩？我真係睇少咗呢一間館咯，有12,000萬人嚟過追嘅明太子國歌。跟住我先發現呢，原來明太子可以整咁多嘢食，因為我唔食明太子，所以我唔知。呢個就係明太子之子啦，明太子之子。作為一個唔食明太子嘅人，走嚟參觀，即係冇乜興奮。哇，好多嘢玩喎！呢個係湊小朋友聖地嚟嘅喎。唔知睇緊嘅你哋有冇人中意食明太子啦？咁但係呢，嚟得呢度，講解下佢嘅製作過程啦，我都覺得幾得意嘅。首先第一個 process 就係要揀一啲好嘅明太子啦，第二就係調味，第三呢就係要整成明太子咁嘅樣，即係咁。第4個步驟呢就係將佢包裝啦，好似 Krispy Kreme 咁啊，俾我感覺。我發現呢，嚟得呢度呢，一係就小朋友，一係就老人家咯。原來冇啲年輕少少嘅人嚟呢度。好啦，咁我哋一齊睇下究竟明太子有啲乜嘢賣咯喎。呢個咩嚟㗎？明太子嘅醬啊！明太子醬邊度有得試食啊？哇！仲有明太子公仔添啊！勁，但係我覺得佢似番薯多啲咯，似唔似啊？樹蛋頭爸爸咁樣，全部都係明太子，即係只要你做得一樣嘢做得夠專呢，其實你成間鋪都可以賣嗰樣嘢咯。即係如果有一日你話你真係好中意食，有啲咩呢？冬菇咁樣就會有冬菇專門店咯。我覺得好食，好行，要撈飯先。係咪咧？有冇後悔啊？好啦，初嘗明太子雪糕。明太子豬肉醬。咩叫明太子豬肉醬啊？皇
帝嚟咯，你介紹。好添。你中意去醫安屋？都唔係好明太子啫，真係辣辣地喎。都辣㗎。個喉嚨突然間辣咗一辣喎。我冇喎，完全 feel 唔到辣。真係好開心！我喺日本自駕遊呢個夢想呢，即係期待咗好耐噶啦，所以呢，我點都要拍翻幾個 shot，因為呢，我覺得自己好似大個女咁樣，可以令到爹哋媽咪呢好嘆咁樣坐車。爹哋有咩感覺啊？嚇？唔使做司機住。我想瞓，但係又唔敢瞓嗰啲咯。係嘅，睇我揸車其實係仲攰嘅。Anyways。我哋講翻啲開心嘅事，我哋而家去魚太樓食海鮮啦。入到嚟已經有陣腥味喺度啦。經常性我都係比較狀況外嘅，所以咧嚟到呢度我都唔知做啲乜。但係我見到好多海鮮，咁既然佢叫做魚市場啦，應該就係咧喺度買完啲海鮮之後咧，就喺呢度租個燒烤爐直接燒，應該係咁樣。咁我帶大家睇下呢度咧有啲乜嘢嘅海鮮啊！講到好似好興奮咁樣，但其實我係唔食海鮮嘅，所以呢，我介紹唔到俾大家睇，大家見到啲咩就自行判斷啦嚇。我就知，起碼知道有魚啦，有蝦啦，有呢啲其實我都唔知係咩原貝我知嘅。咁咧，我揀咗蝦啦，三文魚啦，哇！咁其實真係好平咯，你睇下，1000零 yen 就咁多隻蝦，我哋買咗幾兜嚟食啊，真係好鬼抵。仲要有超多款揀咯，呢個冇頭嘅1009 yen。除咗海鮮之外，佢仲有其他產品，例如海鮮醬啦，又或者魚乾。大家記得到時去掃貨啦。但係如果咧唔想燒烤嘅話，呢度都有飯堂嘅。同埋我覺得咧，雖然呢度係魚市場啦，但係佢啲地下好乾淨咯，冇水漬，好乾，又冇垃圾。果然係日本。揀完海鮮之後，我哋就過咗隔離 BBQ 啦。咁佢收費唔係特別貴。成人呢，都只不過係900 yen，細路仔就400 yen 啦。佢仲要包埋鉗啦、手套啦，好多 BBQ 需要用到嘅工具，而且環境好乾淨，所以我覺得係抵俾嘅。如果喺魚市場嗰度未揀好嘢食嘅話，都可以過嚟 BBQ 場隔離嗰度揾嘢食，因為呢，佢有好多魚市場冇嘅嘢，例如呢啲醃好咗嘅元貝啦，又或者醃好咗嘅魚啊、蝦等等。同埋串燒咧，喺魚市場嗰度係一定冇。最大嘅驚喜咧，係估唔到佢竟然有和牛食咯。咁我哋當然係唔執輸啦，因為和牛真係太好食啦。咁我個人咧就唔係特別中意食肉嘅，所以就睇下有冇啲菜類嘅代表啦。俾我發現有個鍋可以打埋邊爐，串燒類嘅肉都好齊全。咁如果你需要醬嘅話，就要問職員拎啦。台面呢，就事先預備咗鹽同埋豉油俾你㗎啦。我食海鮮嘅時候呢，普遍都唔會加咁多調味料嘅，因為我覺得原本嗰個海鮮味已經好好食。隔離呢，就有啲用錫紙包住嘅食物啦。我最後呢，就揀咗牛油粟米，即係搞埋晒啲呢唔值錢嘅嘢，同埋我揀咗鯛魚燒咯。其實佢係有得坐喺海邊食，好寫意咁樣，但係因為今日實在太大風啦，所以呢，我都唔想喺海邊。唔記得咗今日 BBQ 啦，我全身都白色啦。哎呀，着得白色衫咯，所以一定會死嘅。啱啱講到呢一個價錢就包咗所有 BBQ 嘅 materials 啦，佢已經包咗一張台啦，同埋一個 BBQ 網噶啦。好啦，而家食咩先呢？我想燒鯛魚燒啊，其實。烏龍。我擺落去噶啦。跟住呢，哇！我買咗嚿番薯啊，素食者嚟㗎喎，真係。喺邊度呢？喺度啦。好啦，我諗當做咗嘢啦。睇條三文魚。好大個啊！嗰啲冬菇咧，燶晒佢。大家有冇咁樣食過啊？就係將棉花糖燒腍佢，然之後加朱古力醬去夾麵包或者夾餅啦。係中學嘅時候唔知邊個發明出嚟嘅咯，我覺得好好食咯，推介俾大家。不過肥死你，喺度聖誕節嘅感覺，唔使污糟晒嘞。入口即溶啊，超正。價錢唔同啊，唔同啊，食落去就知。
影緊你食。好味喎！真係好好味，旺啊我哋㗎！啊，好飽啊而家。Daddy 覺得點啊？好唔好食啊？好好啊，都抵食嘅，啲全部都係海鮮，好新鮮。啲蝦最抵食。食咗幾錢啊？3個人港幣800幾蚊。800幾蚊都好抵啊，係咪啊？香港要幾多錢啊？抵啊抵，肉都赤埋啦都。香港都起碼都要過千蚊。過千？過千。即係我哋而家食嗰幾隻蝦都唔平㗎，我哋食咗幾多隻蝦？10成20隻蝦。有冇咁多啊？第一轉都9隻啦，媽咪嗰度都10幾隻嘅。哇！唔慘得嘅我哋。20隻蝦。翻到香港唔准食蝦啦。淨係食可以蝦條。食完個海鮮餐之後，就要揸個零2個鐘車返市區啦。咁由於係市區啦，我就冇乜信心揸啦。最後呢，就拋咗個鍋俾爹哋，但係發現呢，原來日本就算幾複雜嘅路，都唔夠香港嗰啲路複雜，所以一啲都唔使驚。到咗名古屋酒店，而家係第2間酒店 check in， 呢間 hotel 叫 Greenwich Hotel。咁由於咧佢係冇停車場啦，唔係，其實係有嘅，不過得4個位，咁我哋咧就冇位啦，已經 full 咗啦，所以咧就去咗隔離嘅停車場。呢一度如果要拍 full day 嘅話咧，都唔係，去到聽日11點，即係拍1日啦，去到 check out 時間啦，就係1500 yen。咁我就未計過隔離個停車場幾多錢嘅，因為我哋就咁拍咗，貪方便就拍咗，但係我哋冇諗幾多錢。好啦，咁我哋排下隊先。我哋幫佢搞，使唔使啊？我唔知填點填。呢間酒店都係有浴場嘅，但可能係比較新式嘅酒店啦，所以保安比較嚴密。女性嘅浴場係需要密碼嘅。What about him? Oh, to get the same? 男仔唔使㗎，係女仔先要㗎。女仔驚人哋入去啊嘛，男仔咧，男仔好歡迎人入去嘅。日本好多酒店都要喺 reception 嗰度攞梳洗嘅物品，因為房裡面係冇㗎。開門，各各，聲一聲，係咪咁嘅？跟住咧，就得㗎啦。哦，哇，好大，哇，好型喎，真係好型喎，睇下。哇！哇，好靚啊！好嘥。哇，呢個好正啊！呢度，即係今日俾人睇到我哋刷牙咯。入嚟先，入嚟先，招呼唔到啊！我自己屋企得㗎啦，入嚟啦。一浸浴添喎，我知呢度係專沖涼嘅。嗰度專屙屎。屙屎同沖涼分開。哇！哇，係得閂門㗎。我刷牙都唔俾你睇。哇，咁咪一個人獨霸晒成。咧，好似嗰啲示範單位咧，咁咪大啲咯，個空間感。哦，即係呢個示範單位嚟㗎。刷牙都要私隱㗎，大佬。嚇！做咩你刷得好肉酸㗎？有啲人攞隻假牙出嚟刷㗎嘛。誒唔係。我哋啱啱 check in 完啦，而家咧就去緊名古屋車站，因為據聞咧嗰度有好多嘢行，好多嘢買。雖然去緊市中心啦，但係唔好 expect 好似大阪、東京嗰啲咁鬼旺，遠啲嘅地方都係靜嘅。而家我哋落去地下街通去名古屋個車站。日本一定係最多地下街㗎啦，係咪啊？就是這裡啦。收個7點啫喎。咦？哇！疫情關係啊，執晒啊，唔係收晒啊。我呢冇鋪頭喎呢度。係啊。嚇！估唔到同尖沙咀嘅情況一模一樣。太搞笑啦！全世界喺度放緊工，跟住我哋係旅行嘅態度。同埋咧，上面同呢度嘅溫差實在太大啦。我下面咧，即係呢度咧好熱咯，一落嚟即刻有少少 feel 到會流汗嘅感覺啦。但係上面咧係好凍咯。而家咧就去緊揾 Tokyo Hands 啦，因為我好中意呢間嘢啲商品，例如啲簿啊、啲文具嘢啦。我個頭又係吹到上晒 ，It's okay。哇！終於有啲生氣啦。係咪咧？去啲郊區咧，完全冇 shopping centre啦，又冇乜人啦。終於入到車站啦，成個銅鑼灣咁樣。但係我第一時間衝去 Tokyo Hands， 因為我真係好中意。咁喺佢就嚟閂門嘅時候，我已經行晒佢啦。
哈哈。但係我最後乜都冇買到。我就對畫畫冇乜興趣，不過我見佢畫得好仔細，我又覺得好好睇呢個畫面。同日本人溝通都唔知點講嘢好。我問佢 Can I take picture of you 或者 take video of you， 佢都聽唔明，跟住我就唯有指住部相機 this can OK 咁樣同佢講，跟住佢話係咁。見到咁多聖誕燈飾，睇下可唔可以影到少少 mood 出嚟。Tokyo Hands 咧就好出名賣文具嘅，其實佢係出名乜嘢都有，但係咧我就比較中意佢啲文具啦。咁我就想揾啲貼紙俾我啲學生嚟獎勵佢哋，譬如佢哋有練琴啦，或者彈得好啦，都可以買啲貼紙俾佢哋。咁我唔知呢啲 O 唔 OK 咧？我覺得呢啲個都幾靚啊！呢啲靚唔靚啊？但係太成熟咯，感覺上，但係我自己中意咯，唔知啲妹妹中唔中意咧？呢個都好靚啊！同埋我想買明信片，不過我諗呢度冇啲好靚嘅明信片咯，因為咧我想買啲明信片俾我啲騎士字幕組啊，佢哋幫我打字幕打咗好耐啦，咁我就覺得要報答翻佢哋，所以咧就睇下有冇啲靚或者有啲代表性啲嘅成日都條仔添嘅明信片揾俾佢哋。同埋我記得 Tokyo Hands 好多迪士尼嘢喎，點解而家冇晒嘅？唔 friend 啊佢哋？係有啦，但係呢啲迪士尼唔係我諗嗰啲迪士尼。哇！竟然俾我發現 Disney Store 呢度有，哇！實在太開心啦！哎呀，好開心啊！哇！對面就係宮崎駿嘅吉卜力 ，Oh my god！ 雖然香港都有 ，Oh my god Disney， 好開心啊！唔好意思，有啲大聲，失禮晒。等我講普通話先，我一講嘢大聲就，哇！好漂亮喎！一打爛嘢就講普通話。冇乜意義嘅呢個 shot， 純粹覺得啲公仔好得意，可以嚟買。雖然呢個對蘋果冇乜代表性，但係我好想買。哇！呢啲仲唔係嚟搶錢嘅？睇下幾靚，啲顏色又靚喎。跟住咧，仲要係迪士尼喎 ！Oh my god！ 唉，真係好易賺嘅女人錢，真係好靚喎 ！Pizza，啲色都好靚啊！真係正。就咁聽住啲聖誕歌咧，跟住聽住唔同嘅唐老鴨聲啦、高飛聲啦，哎呀，就覺得好開心啦！哎呀，好開心啊！我而家咩嚟㗎呢個？優雅喎，一定好名貴。咁我會相信真係阿 Bell 自己整出嚟嘅咯，紅茶嚟嘅，明白？阿 Bell 唔飲紅茶嘅，我識佢。而家連杯麵咧都有出迪士尼系列啊！我真係諗到有啲咩係冇迪士尼系列嘅。做咩事啊你？自閉兒童啊？覺得呢度同時代廣場嗰個冇分別，嗰方面就係日文咯。雖然時代廣場都有，但係日本嗰啲唔同，所以我就要同佢贏。我哋行咗咁耐，梗係要補充翻啲能量啦，係咪先？咁爹哋媽咪咧就話想食翻啲地道嘅拉麵。咁點為之地道風味呢？我哋一入到去，見到呢部機就知一定係呢一間。食咩啊？我點樣去撳呢？就係我用 Google Translate 啦，然之後呢，就用呢個相機嘅功能，見唔見到啊？跟住咧就會翻譯，見唔見到個 mon 啊？跟住就會翻譯咗成個 mon 嘅字咯，好搞笑，好似用咗另一個視角去睇呢個世界咁樣。我哋嗌咗煎餃子、呢個炸雞同埋拉麵。咁咪影開食拉麵。哇！佢冇嚟神氣喎，影到。擘大啲隻眼啦，1、2。食完飯我哋就行返屋企啦。不過行嘅途中我見到佢哋兩個翹住手，我就覺得好開心，因為呢，
哎呀，佢哋結咗婚咁多年都仲係咁恩愛，我真係覺得好感動咯。好啦 ，anyways， 我呢個 vlog 就完咗啦。雖然我係龜速咁樣剪片啦，嚟緊可能呢又去第二轉日本，我都未剪完第3集，已經俾人催交片啦，就係嗰啲騎士字幕組，我會努力噶啦。希望你哋期待一下啦，同埋如果你哋喺日本遇到啲咩好玩嘅嘢，記得留言俾我，因為我可能會跟你哋嘅行程去玩嘅。咁我哋下次再見，拜。喂，記得 subscribe 啊！